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教大家一個五瓣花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上一次個片啊？咁就係教大家畫蝴蝶嘅。咁今次呢個五瓣花咧，其實都係喺個蝴蝶嗰個筆法嗰度咧演變出嚟嘅啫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都會話俾大家聽，五瓣花其實個重點喺邊度？因為都發覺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個五瓣花咧好難畫啊，或者係畫得唔對稱啊咁。咁一陣間我又示範嘅時候咧，再講俾大家聽，睇下邊一度你哋大家要注意下嘅。咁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就係混色嗰度咧，其實係好緊要嘅。咁如果畫五瓣花咧，我哋最主要嗰個技巧咧，我再揾多次色先嚇。最主要個技巧咧，就係話我哋第一筆落嘅時候咧，係要斜少少，就唔好咁樣去畫，因為你朵五瓣花係圓形噶嘛。如果你一開筆咧落筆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喺上面落筆嘅話咧，咁你一陣間咧你就好難再去畫翻其餘嗰幾瓣噶啦。咁所以我哋第一筆落嘅時候咧，係支筆直或者甚至乎落斜少少都可以。支筆輕輕推上去啦，再第二筆呢個就高少少啦，OK 貼住嘅，咁就畫咗一瓣啦。第二瓣亦都係高少少啦，跟住呢度亦都係貼住嘅，其實好容易畫嘅咋，呢一個係支筆輕輕推上去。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話呢度你畫咗三瓣之後咧，最主要呢度咧其實係要成一直線啊。呢度如果太低嘅話，你就畫唔到五瓣。咁唔緊要，其實你畫四瓣都得啦。咁如果呢度你畫得斜咗嘅，你就要畫六瓣啦。其實唔係話一定要五瓣花就一定係五瓣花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要練五瓣花咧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個要點咧就係要呢度係要成直線咯。咁好啦，我哋畫完三瓣之後咧，咁呢個筆頭咧，頭先我哋係白色向出邊嘅，但係而家畫呢下低呢兩瓣嘅時候咧，呢個白色嘅部分咧向下邊啦。我哋由呢一度開始畫起啦，輕輕兜翻過去啦，再落啲，再落啲，跟住呢度輕輕再出翻嚟，咁一朵五瓣花就出咗嚟啦。又或者我哋仲可以咧加少少呢一個點點喺中間，當如係一個花心。咁呢個五瓣花咪完成咗咯。咁亦都有另外一個啦，頭先我講咗啦，話唔一定係要五瓣花嘅，四瓣又得，或者係六瓣都得噶嘛。咁而家嚟緊呢，我想教大家一個仲簡單啲嘅，三瓣嘅啫。咁點樣三瓣呢？因為如果你覺得，因為好多人都覺得五瓣花嗰個對稱好難去對稱呢。咁你畫三瓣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同人哋畫喺個邊度畫啦，又或者你一啲個顏色斜上嘅，你喺側邊畫啦。嗱，簡單啲講，我而家做俾大家睇下。譬如喺呢個邊度嘅，又係咁樣上咗先啦。第二瓣係貼住第一瓣嘅。咁樣咪畫咗三瓣花咯。
咁亦都可以當如一個款㗎啦。又係中間加翻少少花冧，咁咪又已經完成咗咯。亦都係一個 pattern 嚟，都好靚㗎。咁再跟住呢，我哋就加翻個 gel top。咁今次呢，就搽翻個 gel top 呢，就其實係等佢再襟啲嘅。因為之前嗰個蝴蝶呢，係教大家搽呢個top coat 啦，普通嘅夾油 top coat 啦。咁其實普通夾油 top coat 呢，有到唔好呢，就係話佢可能會冇咁襟。如果搽 gel 嘅話呢，咁當然佢會比較堅硬啲啦，咁會冇咁容易會話整花咗你本身嗰個夾啊，咁你嗰個花亦都會襟好多咯。咁照完燈之後呢，咁呢個5瓣花啊，或者係3瓣花呢，咁就已經完成咗咯。咁跟住下一次呢，我就會教大家一個看似簡單，但係其實呢係比較難度高啲嘅海豚。